Hello chị chị, lấy kêu mang mẹ nha.好好啊，弟弟，我嘅名叫係阿妹，妹，lấy幾多歲啊？我今年係40歲，你係信咩啊，姐姐？我係信會教啊，弟弟，姐姐，你結咗婚未啊？我結咗婚啊，弟弟，我有一個女，咁你做咩啊？要返去香港啊？邊個服侍你個女啊？我要返去香港係因為要多啲揾錢，同埋我嘅女咧係我親戚服侍嘅，姐姐，你係咩畢業啊？我咧係中學畢業啊，弟弟。姐姐，你仲有冇阿爸阿媽喺屋企？我嘅自己阿爸阿媽已經唔喺度啊，過咗身啊，弟弟。姐姐，你有冇老公啊？我離咗婚啊，弟弟。姐姐，你可唔可以講返少少你之前經驗喺香港係做咩工啊？係弟弟，我之前喺香港咧係照顧小朋友，又照顧 BB，同埋又照顧老人家。你幾時啊喺香港做嘢啊？咩年啊？我之前喺香港咧係2005到2008，嗰啲你係照顧乜嘢啊？呢啲咧我之前係照顧小朋友嘅2個。你喺嗰度做3年係咪？咁做咩啊？唔願合約啊？之前咧，我弟弟搬咗去加拿大嗰度啊，弟弟，所以咧我揾第二個份工。咁跟住咧，你做乜嘢啊？跟住咧，我2008到2012係照顧 BB 嘅，啱啱出世。嗰啲喺邊度做啊？嗰啲咧之前係上水做，姐姐，你識唔識煮餸啊？我識煮中國餸啊，弟弟。姐姐，我而家想問下你，點樣係照顧小朋友啊？你係做啲咩啊？俾小朋友啊？我之前照顧小朋友咧，係朝頭早幫佢抹面，預備下佢返學，幫佢着口褲，俾佢食早餐，同埋預備下佢又帶去學校嗰度，係 lunch box 嚟㗎，食午餐。咁仲有冇其他要做啊？點樣做小朋友啊？就小朋友咧，最緊要咧係俾佢安全啲嘅，冇俾佢係危險嘅情況。咁你之前有幾多個小朋友啊？第一嘅合作。我之前第一嘅合作係就2個小朋友啊，弟弟，佢係5歲同埋8歲。咁你朝頭早有冇送佢返學啊？有啊，弟弟，我每朝頭早咧係送佢返學，接佢放學。你之前有個 BB 哥哥你曳唔曳啊？佢聽唔聽話？佢咧有時曳，有時好聽話。咁如果 BB 小朋友嗰個咧打你啊，佢曳曳啊，你會點做啊？如果小朋友曳得滯咧，佢喐手喐腳打人踢人，最多我講返俾佢哋咁樣啊。小朋友冇咁曳啊，冇喐手打人，冇喐腳踢人，嗰啲係唔好嘅。陣間人哋話你冇學教育啊。咁如果嗰個小朋友又唔聽你個話，你跟住你做啲乜嘢啊？如果小朋友係咁打我咧，跟住咧我要講返俾佢哋咁樣啊。小朋友啊，你幾多次啊打我啊，踢我啊？咁我要問你啦，我有冇打返你啊？有冇啊？冇嘛？咁嗰啲叫做咧，因為姐姐錫你嘛，姐姐想服侍你好好，等你媽咪開心，你爸爸開心。
咁跟住咧，我要講返俾小朋友咁樣啊，小朋友啊，你係咁踢我、打我，咁而家如果你個位置係我嘅，你係做姐姐嘅，你個小朋友你服侍嗰個咧成日對住你唔好，成日係打你，咁你哋應該點啊？咁你係咪好唔開心啊？咁你係唔開心係咪？姐姐啊，我想問你啊，咁你之前第一次你嘅故事嗰度有冇小朋友一日啊打你啊踢你啊？我之前第一次入嚟係我估住屋企呢嗰個小朋友咧，仲未接受到我啊，佢曳曳啊，有時佢又唔聽話，又喐手打人，又喐腳踢人，但係咧一個月之內咧，嗰個小朋友係咁錫我啊，因為我係嗰度俾佢哋女生，如果佢曳嗰陣時咧，我話俾佢哋唔好咁曳，姐姐好錫你㗎。我想服侍你哋好好㗎，咁樣啊。咁一個月之內咧，嗰個小朋友係咪聽晒你個話啊？喺第一個月之內咧，佢哋已經聽晒我個話。第一次你嗰陣時唔聽話，一個月之內咧，佢哋已經好錫我啦，因為佢哋都感覺到啊，我真係真心服侍佢哋好好啊。姐姐你有冇幫小朋友做功課啊？我之前咧有幫佢哋做嗰啲英文啊，即係一年班嗰個咧，我識幫佢哋啊。你之前有幫你嘅小朋友沖涼啊，5歲同埋8歲嗰個啊？喺弟5歲嗰個咧，我都係有幫佢哋沖涼。8歲嗰個咧，成日佢又唔識洗頭髮，所以咧有時我幫佢哋啊洗頭髮嗰陣時啊，如果大過8歲嗰個咧已經自己識沖涼，但係洗頭咧佢唔識㗎，所以我有幫下佢哋啊。嗰個兩個小朋友咧喺邊度瞓啊？係咪你 share room 同佢哋啊5歲嗰個咧自己瞓覺，哥哥咧係即係喺上邊個床鋪啊，細佬喺下邊，佢哋有自己個間房。咁你自己喺邊度瞓覺啊？我之前咧有瞓覺咧喺電腦房嗰度啊，即係電腦下邊嗰度有位啊，跟住咧我喺嗰度鋪嗰啲床鋪咧喺嗰度瞓覺啊。你喺嗰度嗰時你有冇買餸煮餸啊？有啊，我每個故事咧有買餸同埋煮餸。咁你平時係煮咩餸啊？我每日咧喺嗰度咧煮唔一樣嘅餸啊。如果今日咧煮雞肉，聽日煮豬肉，或者後日嗰個咧煮牛肉。如果今日咧煮白切雞啊，有菜啊，有關湯啊，嗰個咧有3個人食嘛。咁聽日咧係煮嗰個牛肉炒蘿蔔，或者豬肉餅，或者水蛋。咁後日咧煮蝦炒蛋，或者煎魚，或者蒸魚，跟住咧有嗰啲關湯、冬瓜、魚味湯同埋其他餸啊，係你嗰時屋企你係咪你自己嚟煮啊？唔使你嗰時幫你煮㗎。係係我自己煮嘅，但係第一次我入嚟係嗰次屋企咧，佢哋咧可能有教少少我點樣煮餸。如果我已經熟得晒咧，我係自己嚟煮餸。咁好啦，咁我而家再問你啦，點樣照顧 BB 啊？BB 啱啱出世嗰個咧，你識唔識下講返你之前嗰份工係點樣照顧 BB？係我之前係照顧個 BB 啱啱出世嘅，我之前咧係幫 BB 俾佢餵奶啊，幫佢換尿片啊，又屙屎屙尿，同埋幫 BB 沖涼。如果 BB 飲完奶奶咧，幫佢打上房。如果 BB 夜晚咧起身咧，要肚餓咧，要幫佢餵奶，差唔多1次2次。係咁樣啊，你之前 BB 咧係邊個幫佢沖涼啊？
第一次 BB 啱啱出世咧，係我弟弟教我嘅。佢教我點樣將 BB 洗曬沖涼，點樣清潔下佢個肚臍窿，用嗰啲消毒水。跟住咧，2日3日咧，我已經識㗎啦，點樣自己幫 BB 沖涼。你仲未幫 BB 沖涼之前，你係做啲乜嘢啊？仲未幫 BB 沖涼咧，第一次咧係預備下 BB 嗰啲嘢啊，帶毛巾、洗毛巾、番梘、BB 嗰啲刷嗰啲傘，跟住咧 BB 棉花，有落嗰啲棉花棒，跟住咧落嗰啲暖水，嗰啲水咧要啱啱好，冇咁熱，冇咁凍，要小心啲幫 BB 沖涼，同埋咧預備下嗰個尿片。姐姐，你之前估住你要幫 BB 沖涼嗰陣時係啱啱飲完奶，或者仲未佢飲奶之前要幫佢沖涼，點樣啊？你之前估住解釋下畀我。我咧之前仲未幫 BB 沖涼咧，係等佢又唔肚餓，又唔係啱啱飲完奶，因為有一個原因嘅。如果 BB 啱啱俾佢飲奶咧，如果要即刻沖涼咧，BB 驚咧佢沖涼嗰陣時嘔奶啊，所以咧等 BB 冇咁肚餓，即係等隔差唔多2個鐘，佢飲完奶2個鐘先至幫 BB 沖涼。沖完涼咧差唔多半個鐘噶啦，預備好晒啦，梳下頭噶啦。咁佢差唔多肚餓嗰陣時先至俾佢飲奶，即係沖完涼，跟住你飲完奶，佢好眼瞓啦，俾佢瞓覺咧，覺得咁樣 BB 對佢咧好舒服啲啊，咁樣。好啦，我諗住你都係咁樣教我姐姐啊。如果我請嗰啲姐姐服侍我 BB 啊，因為服侍 BB 咧唔容易啊，唔簡單啊，要好多嘢要學啊，要好多嘢留意下咁樣啊。咁你中唔中意湊 BB 啊？啱啱出世定小朋友啊？我咧中意服侍小朋友，都中意 BB 啱啱出世都中意，兩個都中意啊，我冇乜所謂啊。姐姐，你識唔識煮煲粥俾小朋友 BB 啊？即係佢6個月差唔多6個月到1年嗰啲咧，識唔識煮粥啊？我之前咧係自己煮嗰啲粥啊，佢 BB 咧差唔多6個月嗰陣時，佢學下食粥啊嘛。我弟弟買返嚟嗰啲甜粥啊，即係仲熱水嗰個咧，攪勻佢，仲差唔多2羹3羹咁樣咧，俾佢食噶。嗰啲係甜味嘅，但係鹹粥咧，即係自己用嗰啲米落去煲嗰個咧，係我自己整啊。我之前咧係用電飯煲煲嘅。有陣時咧都係用嗰啲火，即係慢慢火咁樣煲嘅。兩個法嗰個咧我都識煲。好啦，姐姐，我已經好多嘢啊要問你啊，已經問完噶啦。咁而家我再要問你，你係點樣服侍老人家？你可唔可以講返你之前嗰份工點樣係照顧老人家啊？係弟弟，我之前係照顧過老人家嘅，照顧老人家咧，如果佢行慢嗰陣時，我哋要幫佢扶持佢個手，冇俾佢跌親。咁如果佢坐輪椅咧，我哋要推下嗰啲輪椅，我哋可以行街嘅。有啲老人家唔識行咁耐啊，所以要坐輪椅，我哋要學下推輪椅嗰個啊。咁如果係屋企咧，要幫佢沖涼啊、洗頭啊、着衫啊，幫佢按摩下，如果佢要按摩嘅。咁夜晚咧要幫佢陪佢，帶佢去廁所嗰度屙尿，冇俾佢自己入廁所，驚下跌親啊。咁食嘢嗰陣時咧，係要揀佢哋食物。如果寶寶淨係食嗰啲藍啲，我哋都係要跟佢哋陪佢哋食咩啊？佢哋食咩啊？我哋食咩啊？即係一齊食嘅，唔好分去自己嗰啲嘢食噶。因為做老人家都係要氹下佢哋開心嘅，咁樣啊。
如果老人家婆婆嗰度咧好容易發脾氣啊，你應該點做啊？有啲老人家咧已經退化，嗰啲即係乜都唔記得晒啊。有陣時咧，我哋淨係個都可以停下佢講啲嘢係乜嘢啊。如果我哋答佢多得滯咧，佢係唔開心啦。最多咧，我哋定下佢嗰啲嘢咧要講啲咩啊？如果佢要我哋講下，我哋先至講下畀佢哋啊。有陣時咧，佢哋成日話我哋頭尾啊、落尾啊嗰啲咧係老人家喺邊度咧？如果佢已經退化咧，會咁樣做，即係佢自己唔記得晒啊。所以咧，佢驚下人哋攞下佢嗰啲嘢啊。咁我哋咧要耐心啲，我哋要講返畀佢哋，我唔攞你啲嘢啊，我喺呢度做嘢啊，我唔會攞你啲嘢啊，你放心啊。喺呢度咧，我真係要服侍佢哋，即係要盡心講返畀嗰個婆婆係服侍佢哋咧，好盡心，所以咧唔會做咁唔好嘅嘢咁樣啊。姐姐啊，如果有得揀咧，你鍾意做婆婆、做老人家或者做 BB 啊？我咧服侍 BB 都 OK，服侍小朋友都 OK，服侍老人家都 OK。我咧冇乜所謂啊，弟弟。總之嗰啲故事咧啱我，我啱故事咁樣咧 OK 㗎。咁好啦，姐姐，而家我哋 interview 已經完㗎啦。咁我陣間如果請你咧，我會還返你個公司啊，好冇？第一我會決定我請唔請你啊。好啦，唔該晒姐姐。好啊，弟弟，下次再見。